佢呢一個魚油呢，就咁一樽入面全部都係魚油嚟嘅啫。咁佢有乜嘢特別？我自己覺得係佢唔臭，佢唔臭唔腥已經係好好打啦。原因係呢，你好腥嗰啲你根本堅持唔到有人食。香嘅喂，魚油我要喎，我之前都有研究過，我係未知有呢個產品之前呢，我係特登 search 過魚油丸嘅好處係會令你記憶力好啲，同埋呢真係令你個人精神啲啊，個腦筋好啲嘅喎。你知唔知我之前呢，就係俾我女朋友話我成日唔記得嘢啦，跟住我又俾人一個禮拜起碼俾人插7次話我唔記得嘢，唔記得到個地步係即係佢 regular 禮拜二要唔知做乜嘢嘅，我成日都唔記得咗。跟住呢，佢就嬲到咩呢？佢上網揾究竟點樣可以改善一個記憶力，點樣改善一個人嘅記憶力呢？跟住佢就揾到其實食魚油丸係幫助到嘅。跟住我就逼住自己買咗一支啦，呢支可唔可以俾一支我啊？預咗你噶啦，已經我攞咗翻嚟噶。但係我想講佢好香，佢有陣雲呢拿味喎。哦，我冇聞過市面上任何一隻魚油係香嘅，所以係啊呢一樣嘢我係好 surprise。係啊，呢個好，呢個幾好喎。呢個會入口會易入啲咯，其他會腥啲嘅。我之前買嗰隻有少少腥嘅。同埋佢冇咁大粒咯，佢算係細粒㗎。你聞下偉哥。我聞咗啦，雲啲蛋味啊嘛。所以如果你係想食魚油，但係你覺得真係好臭，一路以嚟都入唔到手，你可以試下呢一隻咯。呢隻真係係堅持到嘅，因為佢入到口就堅持到。